揀 Coco 媽咯，好啊好啊，在場嘅男演員都喊緊，冇人揀佢，係喎。咁要問下大咪哥啊，肥腸，你揀，俾你揀啊，俾你揀一個角色。嗱，我本身腦入邊咧係想講話宇哥嘅，因為我同宇哥都相識於微時啊，但係今日宇哥唔喺度，所以唔揀宇哥。我覺得要成全阿 D。抹抹啲口水先。可唔可以嚟個心情對望先啊？而家要持續3秒啊！唔該揾人幫我哋 keep 翻啲電力喺個眼嗰度，嗰一啲都唔浪漫啊！都唔浪漫，核突啊！白色情人節搞啲咁嘅嘢，一啲都唔浪漫。好睇喎，但係我都好想睇嘅，有機會睇你哋演出呢個 BL 嘅劇情，我都有啲期待啊！大家好，我哋咧我講翻啲開心嘢先，我哋帶咗啲禮物嚟送俾大家嘅，就係有幾位親筆簽名嘅電影海報啦。不如我哋都係玩我哋問佢哋問題啊，好唔好？考佢哋有冇睇得夠專心，好唔好啊？嗱，係啦，嗱，大家就係挑戰者，我哋演員就係台主啊，佢哋出啲問題考你哋，睇下你哋有冇睇得專心。有冇邊位台主想出問題？有冇人想出啊？好，係啦，好 Francis。我想問到底 Coco 媽同太子峰喺戲入邊猜包剪揼猜咗幾多鋪係打和？好，嚟我哋數1、2、3，我哋嗱數1、2、3嚇，我哋數1、2、3，數1、2、3先舉手，嚟1、2、3。好肯定喎，係。喺戲度睇咗係5次，但實際係10次。哇！我懷疑佢喺片場偷睇添啊！真係。你係咪有嚟上班，但係冇同我哋講？哦，睇咗好多次。多謝，睇得咁仔細 ，thank you，抵你攞，抵你拎。好，仲有冇台主想出題啊？有冇？好。你係咪叫佢哋舉手先啊？要。係啊，舉咗手先啦，好啊，嚟3、2、1，就你啦，嚟咁快，係啊，好，就問下你，V 姐對住太子峰嗰場戲，咪反咗張台嘅？幾多角度？差唔多啦，張台幾重啊？差唔多啦，台上面有啲咩？有杯咗咧。好啦，你啱啦，你講中2樣嘢啦，係啊，佢仲有其他嘢㗎，係啊。係咪真嘅？其實你係咪真係知道答案㗎？其實阿 D 你知唔知答案？係咯。我知啊，有餐巾啦，有碟啦，有杯啦，有一張大嘅餐桌啦，跟住之後仲有2把刀，有餐桌呢？有2把刀嘅，即係太子峰嗰邊1把，V 姐嗰邊1把嘅，跟住冇啦，係咁多。多謝長毛阿 D。嗱，呢啲咪戲咯，係啊，即係你好 believe 就係㗎啦，其實唔其實我係真相信佢嘅。完全係亂噏嘅，係啊，你信就係㗎啦，係啊。大家翻去睇下。大家都俾我呃咗。大家翻去睇下，可唔可以將個真實答案話翻俾我聽？踢翻我哋 IG 話俾我哋聽，究竟台面有啲咩？仲有冇？我哋仲有份禮物1份，仲有冇台主想出題？有冇人啊？有冇人信心？好啊，問到題，其實都問過㗎啦。好，歡哥同 V 姐鬧交嘅時候，記唔記得嗰場大家？喺酒店嗰場。咁嗰一場歡哥隻手攞住咩水果？好，嗱，我哋數3、2、1啊，嚟3、2、1先，嚟3、2、1，哇！白色帽嗰位女仔。歡哥攞住隻 O.K. 啱啊，好嘢好。問多，有冇人記得我哋當日嘅一隻蕉係賣幾多錢啊？有冇人記得啊？嗱，數1、2、3啊，1、2、3，邊後邊嗰位男士啊，係幾錢？係啊，係冇錯，幾錢啊？8嚿。冇錯，問佢攞8嚿，即刻送隻蕉俾佢。好 ，thank you，多謝晒，送埋俾佢 ，thank you，多謝晒。我哋最後同大家一齊影張相啊嘛，我哋喺